自我實現100日挑戰第88日。今日我又好早起身，好咁有隻細佬收到個驚喜，好大個驚喜。尋日睇完，今日就收到啦，嚇咗一跳。然後今日有赴約去見朋友同朋友嘅仔女，然後收到阿仔嘅朋友帶你。哎呦，係咩？拍臭啊！然後收到阿仔嘅朋友嘅電話，就同我傾電話，傾咗好耐啊，傾咗10分鐘，好好笑。然後問我點解唔俾阿仔去補習，我話佢咪有返學咯。跟住佢話喺補習嗰度有補習老師可以教你啲你唔識嘅嘢。跟住我話阿仔咪有老師咯，去問老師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佢話咁又係。然後我問佢你中唔中意去補習，佢話唔係幾中意。好可愛。然後今日我又好 enjoy 傾電話，好 enjoy 溝通，好 enjoy 陪伴。我仲收到禮物，阿仔又收到禮物。自我實現，仲有夜晚我煮咗創意料理，好味，連婆婆都話好味。自我實現，好得意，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開心，越嚟越得意。如果中意就like、share、